Hello，大家下午好啊！下午係啊，我朋友咧就因為咧就想我教佢整煲仔飯，現場整就整佢一家人嘅份量啊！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重做呢個咧就係臘腸啊呢個排骨煲仔飯。咁咧呢一次咧我就現撈現醃現煮現賣啊！嗱咁咧。我啊最中意噶啦！哇嚇，而家已經5點鐘啦。咁咧嗱，我而家咧就先係計時啦嚇，咁就開始啦喎嚇。咁啊 real time 啊，睇下我幾耐整到呢個煲仔飯出嚟。咁我而家咧就介紹下材料先嚇。咁材料咧就有，梗係排骨啦，新鮮嘅排骨一字排啊嚇。咁啊呢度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嗱幾粒嘅原粒豆豉啦 ，OK， 咁咧我而家咧就稍為開水咧就浸一浸佢先浸一浸佢就得噶啦。跟住然之後咧有乜嘢咧？嗱2杯米，佢話佢一屋4個人夠食咯喎，4個人定3個人啊？3個，OK 3個。嗱咁啊米啦，咁我呢度拎走佢先。跟住而家我浸緊，大家見到嘅浸緊呢個臘腸啊。跟住然之後咧，配料有咩咧？蒜頭啦、薑啦，跟住然之後2隻紅辣椒啦、葱啦，跟住食嘅時候，嗱我就用呢隻甜豉油咁啊大家自己參考下啦。好，咁我而家咧首先咧我開始嗱啲葱咧其實我就洗過噶啦，不過就琴日洗嘅。咁啊，我而家開始先係處理咗啲排骨先啊。哎呦，嗱家傳就係咁啊，有意外啊！大家唔好介意啊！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啲排骨咧我就倒落去。咁啊先沖水啦，啤水先啦，啲排骨啊。跟住然之後，我而家咧我就先係備料啦。咁呢條臘腸就攞呢個係冷水啦，浸一浸佢。咁啊主要咧或者係暖水浸一浸佢，主要咧就係清除佢表面嘅污漬啊。咁啊冇其他用途噶啦。咁我呢個臘腸我都擺埋先。嗱咁咧就呢排骨咧，我就稍為係沖一沖洗佢啦。跟住然之後就 OK 噶啦。咁啊瀝翻乾啲水佢，基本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逐樣嘢處理啦。咁就係辣椒啦。咁我而家咧，我洗完啲排骨有少少肥啊隻手。咁咧，我呢條片咧，我就會係上埋上埋字幕，我先俾大家睇噶啦。咁就嗱，係咁簡單啦。跟住然之後刮薑啦咁我又唔俾大家睇啦，刮薑咁啊喺鏡頭後邊啦，個垃圾桶前面刮薑。嗱咁啊，有啲人咧就整排骨咧就唔會放薑嘅，咁我自己本人咧就中意放薑嘅。咁啊，放唔放薑咧，就俾等大家係悉隨尊便啦。OK，嗱咁啊，先係切咗佢絲啦，跟住然之後打橫，咁啊可以切到嗰個薑粒出嚟噶啦。略略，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俾2粒蒜頭啦。咁啊，一如以往我用單手剝蒜頭咁啊，其實咧拍咗嘅蒜頭咧，單手剝咧就好方便嘅，就唔會係好困難嘅。咁啊，記住剁蒜蓉咧就先切片，跟住然之後咧再係雜碎佢，咁樣咧嗰啲蒜蓉咧
就會係幼細啲嘅，同埋咧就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啊。嗱，而家我就閘啦。咁我講過好多次嘅，其實蒜蓉咧就最好唔好一開始就剁，係閘到咁上下先好剁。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啲蒜蓉就彈到周圍都係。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個砧板咪好乾淨咧，唔會即係周圍都係蒜蓉係啊。呢個咪就係要閘嘅好處咯。好啦，當佢咧有翻咁上下細粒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剁啦。最後先剁嚇，咁啲蒜蓉咧就可以剁得細粒啲，同埋亦都唔會剁到周圍都係。嗱，大家睇到個畫面，我啲蒜蓉係咪冇周圍走啊？係啊。好，嗱咁啊落齊咯喎。咁我啊先抹翻乾淨先嚇，而家開始咧就撈排骨啦。嗱，咁我之前咧就同大家係咪成日撈排骨咧會落梳打粉嘅？今日咧我又一樣啦，用農家嘅方法嚇，用農家嘅方法咧現撈現賣，我就唔落呢個係梳打粉啊。咁點做咧？大家睇住啦。咁呢度咧呢度排骨咧。幾多錢啊？我先諗唔記得啦。啩？真係40蚊啊？我都唔知幾多錢啊！唔係我買㗎嘛。咁啊死啦！啊當佢10兩啦，咁啊2/3茶匙啦嚇，唔好放咁鹹啊。跟住然之後，呢個係糖就羹半啦。跟住然之後咧，雞粉啦，啊2/3啦，到半羹啦。落唔落雞粉？大家悉隨尊便啦，嚇。跟住然之後胡椒碎啦，咁啊我哋用呢個係黑胡椒碎嚟嘅 ，OK 嗱，咁啊呢隻牌子啊，咁啊大家中意買咩牌子冇乜所謂。跟住然之後咧就要落麻油啦，跟住然之後落酒啦，咁啊酒啊大概落2茶匙到啦 ，OK。咁啊酒啊主要手香啦，咁啊然之後生抽啦，大概又落2茶匙度啦，嚇，跟住然之後輕少少老抽，老抽咧幾滴好啦，唔好多啊，唔係黑曬嗰陣時唔關我事啊。好嗱，咁啊基本上完啦喎，係咪啊？完咗未啊？完咗未啊？梗係未啦，嚇，生粉啦，好，跟住然之後嗱。之前我好多嘅撈肉咧，都講咧一樣嘢叫做風油嘅。咁風油咧，通常最後尾先做先叫風油啊嘛。但係我而家咧就係中途落油，油咧放多少少，比風油咧就放多1倍啦。呢度大概都放到3茶匙噶啦。OK， 點解要咁做咧？我就要令到嗰啲排骨咧更加滑啊，就唔一定係需要係用呢個係梳打粉嘅。咁咧，通常現煮現賣就係咁做啦。呢個係農家嘅做法嗱。大家見到我呢度咧，油加埋呢個係水咧，點都有200ml噶啦，所以我唔需要再加水噶啦。OK， 咁平時咧要加水嘅啊。咁我而家咧嗱，又嚟又揸又抄咯喎嗱。大家要記住啊，我哋中菜嚟講咧，絕大部分嘅菜式咧。我哋撈肉嘅時候咧，你撈得靚、撈得好嘅話咧，其實你嗰樣菜式咧就已經係成功咗一半噶啦。OK， 記住啊！咁所以咧，我成日都花好長時間去撈肉嘅嚇。咁嗱，而家咧我俾大家睇到嘅咧就係一個 texture 嘅變化啦。啊，點樣我由有水變到撈到佢冇水啊？咁我先頭咧就問我朋友嗰啲排骨幾多錢？咁其實咧我就喺度斷估個重量。咁但係咧，大家如果係冇我呢個經驗嘅話咧，咁咧大家可以係直接用嗰個電子磅嘅。大家都知道我廚房有電子磅噶啦，係咪啊？大家想精準嘅話咧，就用電子磅啊。OK。大家有冇發覺我而家撈到？好似仲爭啲嘢喎，爭到啲咩啊？哇！明豉汁排骨啊嘛，嗰啲豆豉去咗邊啊？嗱，唔好咁快放，如果唔係等陣間咧啲豆豉俾我揸到碎晒。大家有冇睇到啊？我喺度講嘢嘅期間，咁啊嗰啲水係咪越嚟越少啊？係咪啊？嚇，記住啊嚇！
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大家見到咧嗰啲水越嚟越少啦。咁啊好多人咧，即係有啲口人友啦，就話我啦唉乜你咁多嘢講啊，講咁多廢話。講真，你冇心機睇啫，冇心機學啫，係咪啊？我唔係要講廢話，我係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變化，然之後中間夾雜住一啲過場，同埋咧最主要就係講一啲細節上嘅説明啊。嗱，我喺同大家講嘢嘅期間幾快係嘛？啲水吸晒啦。嗱，因為我先頭已經落咗油啦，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唔使封油啦。OK。嗱，因為咧嗰啲肉咧就吸晒啲水同吸晒啲油啊，咁變咗咧佢就會好滑嘅咁蒸嘅時候咧，嗰啲油咧就會射翻出嚟，咁啊啱晒啦！射翻出嚟去邊啊？梗係整飯焦啦，大佬，明唔明啊？大家如果中意食排骨煲仔飯嘅話，記住學我呢個方法咯喎，唔一定要放蘇打粉，呢個係一石二鳥啊！佢射翻出嚟啲油可以出嗰個飯焦啊！嗱，而家我講到咁上下，嗱而家我打汁冇水到嘅。冇水到嘅，邊一邊都冇水到嘅，係咪啊？咁咧呢個排骨就撈得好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梗係要放呢個豆豉啦。嗱，呢個豆豉已經浸到咁上下，咁我哋首先係隔咗啲水啦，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就放啲豆豉落去啦。嗱，呢個時候就輕啲，唔好揸佢啊！如果唔係啲豆豉就會散晒㗎啦。咁咧，大家就可以見到完完整整一粒嘅豆豉出嚟啊！好啦，搞掂，撈完咯喎。咁我就準備跟住然之後呢個臘腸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斜切啦。咁啊，切兩刀啊，分3段啦。OK。跟住然之後，我擺埋啲臘腸先啦。好啦，我又要抹呢個刀啦。等陣啊！嗱，我即係大家一定係唔好吝嗇個廚子啊！無論基於衞生又好，基於觀感都好。我而家用咗11分鐘52秒。好嗱，跟住然之後洗米咯喎，整好晒啲嘢咯喎，洗米嗱，呢一隻咧就真係傳統嘅煲仔啦，咁啊俾大家睇下，裏邊咧就有啲一啲漆油嘅，跟住個底咧就係砂鍋嘅 ，OK 白嘅原色嚟嘅。咁呢啲煲仔咧就係傳統嘅煲仔啦 ，OK 瓦煲啊，其實屬於嗱呢度有2粒米啊。嗱咁啊，過2次水啦，洗乾淨啲啦。嗱咁啊，倒水嘅時候盡量倒乾啲啊，倒清啲啊。好啦，嗱咁啊，而家洗乾淨啲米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又要出動我哋個法寶啦！記住啊，絕對嘅水量咧，一定要攞隻量杯啊！咁係幾多水啊？大家記唔記得啊？0.8水啊，唔好多啊！嗱，呢一個0.8水咧係有科學根據嘅嚇。咁啊，0.8水啊，嗱，1粒。2粒，咁點解要放0.8水咧？我之前已經解釋過㗎啦，因為我哋家廚咧就唔係職業廚房嚇，職業廚房咧佢5點鐘洗完之後6點鐘先開檔，嗰啲水都隔得清清白瀝乾得清清，即係乾乾淨淨㗎啦。咁有陣時候你煮到夜晚黑咧10點鐘都仲有排賣嘅話咧，喂5個鐘頭乜都乾啦，所以佢哋可以落足水分。但係我哋家廚唔係嘅，我哋洗完米就即刻要落水嘅。
咁攞手指咧，喂，隻煲都唔一樣噶啦。攞手掌咩？個個人個手掌都唔一樣噶啦，係咪啊？我點話俾個標準俾你聽咧？標準最好嘅就係用量杯，記住係1份米0.8水，洗完米之後嘅水量啊，咁就一定冇錯啦。OK， 嗱咁啊呢度到此為止先。我開爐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開機分享。嗱，而家係用咗14分35秒，即係呢個飯應該35分鐘就有得食啦。OK， 等陣間見啦。Hello， 嗱咁咧就先頭洗咗米啦，涼咗水啦，係咪？咁而家咧我哋就開始煲飯咯喎。咁咧就開大火啊！嗱，咁咧我就同大家講過咧，對於煲仔嚟講咧，因為佢大細問題咧，你唔可以話大火就真係用我哋習慣上嘅大火。咁而家大家見到嘅，咁個煲咧啲火舌咧就走曬出嚟嘅。咁咧我哋咧就要係閂細火，閂到咧就啱啱好咧個火舌咧就頂住個煲底，有少少火舌走出嚟咧，咁就 OK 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撥翻平啲米佢啦，嚇，盡量撥翻平佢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冚埋個蓋。嗱咁咧就計幾耐咧？嗱呢個另外1個鐘啦，嚇咁咧就俾佢咧大概5分鐘到嘅時間 ，OK 得唔得？嗱咁我咧就唔理佢啦，我擺咗喺度啦。嗱咁啊，大家睇到個時間嘅。先頭5點鐘啊，而家5點19分啊。OK， 好 ，real time 繼續。等陣間我哋滾咗之後，我哋開始落料啦。我哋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其餘嘅時間就唔阻大家啦。咁大家睇住個時間啦，而家係用咗19分鐘啊，時間係下晝嘅17點19分啊。呢啲冇得呃人㗎係嘛？好，等陣間見啦。嗱好啦，5分鐘過咗，跟住然之後。我喺度考慮緊好唔好開機好，因為點解咧？未乾水，咁嗱，我俾多少少時間啦，嚇，咁啊等佢乾水啊，咁啊俾多幾廿秒佢啦，啊，咁你可以開得機㗎啦。等我一陣啊，我呢個。好嗱，咁咧跟住然之後，嗱而家咧就乾曬水咯喎，所以咧我即刻馬上閂到佢有咁細得咁細啊，就快熄火為止。嗱，我係咪我人手啊仲準時過佢嗰個鐘啊？係咪啊？我俾佢5分鐘，只不過係一個約略嘅時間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鋪啲排骨上面啦。嗱，記住啊，我哋要鋪落去嘅時候咧，就唔好俾嗰啲排骨搭排骨啊！我哋一定要係。等佢咧就係盡量咧就係鋪平一啲，咁咧嗰啲排骨咧就會係即係容易熟一啲啊！嗱，咁我就盡量鋪平佢啦。嗱，啊衰鬼啊！你買啲排骨真係啱啱夠呢個煲用喎，多啲俾2嚿我試下味都唔得。嚇？等陣你咪攞2嚿嚟試咯。真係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放埋呢個係臘腸啦，喺邊邊啦。咁啊臘腸求其放得㗎啦，因為咧等陣間都會焗得熟嘅。嗱咁啊。噏埋佢邊邊咁就 OK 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出動到呢樣咩嚟㗎？呢樣咪就係我嘅法寶咯嚇，因為佢凝結咗啊，所以我熬勻佢啊，啊，要佢有飯焦啊，好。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我哋就冚翻個蓋啦。嗱，記住啊，嗰個火咧唔好咁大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係攞一條乾淨嘅毛巾啦。嗱，乾淨嘅毛巾咧做乜嘢啊？同佢冚密封，咁咧就保證咧
因為呢個蓋咧，其實佢唔係好密封嘅，咁咧我哋就要冚住晒佢所有嘅窿窿位、窿窿罅罅啊！嗱，咁咧就可以咧係令到佢咧就更加之係可以熄咗機啊！嗰個升即係嗰個溫度更加高啊！嗱，咁咧一塊唔夠咧就比較兩塊，因為呢度仲有個窿出氣啊！其實你可以當佢係一個高壓力煲咁嘅概念啦，但係佢又未至於係壓力煲啊！好，嗱咁啊搞掂啦喎！跟住然之後咧，我熄個機嘅，過熱啦，嚇過熱啦，係咩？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計時間啦，15分鐘啊。OK， 跟然之後開始計時。咁啊，記住啊，個火有咁細得咁細。OK。哎呀，慘啦，鐘響啦！喺5分鐘之前，我先至發現到又熄火發脾氣，我 XX 交叉 Y 佢嘅意識，冇計啦。咁啊，唯有用經驗啦。嗱，咁咧而家咧個煲蓋都仲未熱嘅。咁即係咧佢個溫度就好低嘅。咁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咁我就繼續去即係由得佢去即係加熱啦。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咧，我就聽下佢嗰個即係聽下佢嗰個聲啦。跟住然之後咧，聞下佢啦攞個鼻，咁咧就發覺咧就有少少聲，嗱嗱聲，但係唔係好明顯啊。跟住然之後咧，就用鼻索一下咧，就冇焦冇窿嘅情況。咁而家我唯有咧就靠經驗嗱，咁咧15分鐘就過咗啦。咁我而家咧我就開始計時，開始咧就係計時咧，到底我用超時係幾耐啊？咁原本咧呢個時候咧，其實個飯咧嗱，我總共用咗即係40幾分鐘啦嚇。咁啊，即係連即係現撈現賣現切啦。OK。咁如果撈嗰度唔計嘅話，其實都係20零分鐘到嘅啫。咁啊，記住啊，咁啊稍為耐咗少少。咁因為主要就出咗意外，咁冇辦法啦。咁我而家我就要係用我嘅經驗去補救啦。嗱，而家咧我摸落去咧個煲蓋咧就開始慢慢興啦，有輕輕少少辣手。估計咧分半鐘之後咧，佢就辣手到咧，我係唔可以咁輕鬆擺隻手喺度嘅。嗱，而家咧我繼續聞，好香嘅白飯嗰種熟嗰種味道，但係未至於飯焦，即係話唔使驚，冇窿飯焦啊。OK， 我等陣間再開機。得嘅嗱，大家睇住我用多幾耐時間啦嚇。咁啊呢度都係 real time 啦，咁我就冇得走雞嘅，冇辦法啦。嗱，一下咁樣熄一熄火，無啦啦咁樣整笪啦，咁啊整多咗咁多分鐘，冇計啊！現實就係咁噶啦，真實環境就係咁噶啦。而家我就要靠我嘅鼻啦，我隻耳啦同我個眼去補救。OK， 等陣間我得嘅話，我再開機啊！好啦，嗱，而家咧我聞到有少少窿飯底啦，咁所以咧我而家要即刻熄火咁我就用多我都話5分鐘到啦，嗱，係嘛？咁咧用多5分鐘到，咁呢個時候咧，因為咧已經係呢個溫度咧係絕對足夠咧，令到嗰啲肉熟嘅。咁我而家摸落去先，我係好輕鬆擺落去係咪？我而家掂下都唔得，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啊嚇。OK， 咁點解會煲下咧會燶飯咧？我就解釋個原因俾你聽。因為咧嗰啲我哋撈咗啲排骨，佢開始熟噶啦嘛，佢熟咧就會出水嘅。咁佢出水咧，嗰啲水一漏咗個煲底咧，你再即係夾硬用火去煲佢嘅話咧，嗰啲位咧就會燶嘅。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咧聽落去咧嗰個聲咧就好靚嘅。咁我哋由得佢，咁啊焗佢幾耐咧？焗多佢5分鐘啦，即係呢個鐘焗多佢5分鐘啦，即係呢個鐘咧去到10分鐘嘅話咧，咁就剛剛好啦。到期時我哋再開機，大家同大家揭曉睇下，到底呢個飯焦係有幾好食咯喎 ？OK Leo 你咁大信心，梗係有大信心啦！我幾時有煲燶過飯㗎？好似都試過一次喎。不過咧，即係煲慣明火飯嘅咧就唔難嘅。靠個鼻、靠隻耳、靠個眼去睇就得㗎啦。耳聽、鼻聞、眼睇，保證包冇甩拖。OK。不過我即係俾個計時俾大家睇咧，即係俾個計時俾大家睇，就等大家咧有個因住嘅時間啫。OK，得唔得？好啦，陣間見啦。
今日意外又意外重生，呢個爐我真係要換啦，冇計啊！成日都熄火，發我脾氣，豈有此理啊！嗱，好啦，大家咁咧就又過咗5分鐘都唔止啊，13分鐘、8分鐘啦。咁我唔理佢啦，反正我朋友嚟到，佢大把時間啦，同佢吹水講相機嘢。好嗱，呢個時候哇，好香啊！揭盅啦！嗱，呢個排骨咧就一定熟嘅。咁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據聞啊，佢成家人都好中意食葱嘅喎。嗱，大家如果即係想試下我啲出品嘅話，其實咧近嘅話，講真我又唔介意你哋落 order 叫我做啊。即係講真，我好悶㗎，照顧老婆，知唔知啊？大家 OK 好嗱，咁咧就我先嗱，而家咧就熄機，我先係影咗一幅靚相先，跟住然之後我再同大家睇下有冇飯焦靚唔靚啊！嗱，而家我聞落去係冇窿飯底嘅，所以話經驗係咪好緊要咧？好啦，我影靚相先。嗱，我影完靚相啦，而家睇下檢查一下我到底今日嘅飯焦得唔得先咁嗱，總共哇，大佬用咗成個鐘，冇計啦！我又同我朋友吹水又發生意外好。睇下先，最緊要係粒粒分明。有飯焦啊！嗱，聽唔聽到？聽唔聽到？靚唔靚呢個飯焦？靚唔靚？我 friend 特登就走嚟揾我去學呢個煲仔飯啦。嗱，記住下次點做咯喎。我再刮另外一邊哇！呢個飯焦又好靚，哇，不得了啊！嗱，另外一邊嘅飯焦，嗱，大家睇下先，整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得唔得？呢個飯焦全部可食，呢個位咧，嗱呢一下嗰個飯焦咧已經係最差嘅部分啦，所以咧，大家話係咪我嘅煲仔飯係咪實食冇黐牙？同埋咧嗱。出邊咧，即係出邊嘅煲仔飯咧，整嘅嗰啲煲仔都係咁大嘅，唔係都係呢個樣嘅，不過咧佢就細一啲嘅。嗱，大家有冇發覺我由頭到尾我都好輕鬆，我冇喐過煲㗎。嗱，我解釋過好多次啦，我唔係話出邊做嘅唔啱，不過咧，我希望大家明白我哋屋企咧。做嘅環境咧，其實即係我哋屋企廚房嘅環境係非常非常之適合做煲仔飯嘅。其實喺出邊嘅師傅，即係當然我都講過俾大家聽啦，我都做過煲仔飯師傅啦。咁我喺出邊做嘢咧，個手勢咧就同喺屋企嘅手勢係唔一樣嘅。個煲唔使轉嚟轉去嘅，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家廚咧個廚房環境係冇風嘅，所以咧大家就可以咧。係相對地穩定嘅環境之下咧，我哋係唔需要喐個煲，亦都唔需要咁大火，細火就得噶啦。咁先頭大家都見到啦，我熄到最細火嘅時候都係一般我做嗰個方法啦。但係因為我朋友企喺隔離，我今日咧就戚咗把風扇喺個廚房門口，就係因為嗰個風就吹熄咗，我自己都掛住同佢吹水，我都唔記得咗。咁但係好彩咧，我嘅經驗補救OK 得唔得？嗱，大家睇到係咪我呢個方法無論用乜嘢煲無論係用點樣嘅環境我都煲出個靚飯焦出嚟係嘛？記住落水要0.8水，呢個係我哋家廚必須要遵守，粒粒分明飯焦唔會爛飯嘅，得唔得 ？OK 嗱，咁我就唔講咁多啦。我而家咧，我整完之後咧，我就冚翻埋個蓋。我朋友要送外賣翻屋企食飯佢老婆揾佢得唔得 ？OK。咁唔講咁多嘢啦，我送外賣啦，希望呢條片大家又多一個新嘅知識啦，有新嘅靈感啦，拜拜。